嘅帝王綠啊，唔講。仲要上面有粒玻璃種嘅帝王綠啊，好靚。Carol， 你直接俾錢，只有3個，只有3粒，嚟，好靚。所有姐姐，多謝姐姐嘅信任。哇！大佬都買喎，大佬嚟玩盲盒喎，靚到爆喎呢粒嘢。嚟啦喎！等陣啊，等思琪搞個位置先。哇！啲種水靚到，哇！爆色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滿色啊，冰到爆色啊，爆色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好靚啊！唔得啊，佢冰到爆色啊，真係冰到爆色啊！咁樣唔係，我反翻轉先，手等，等我哋啊，手等我一陣。嗰個色咧唔得啊，反晒光。哇！見唔見到啲種水？好靚。見唔見到熒光感？見唔見到芙蓉質地？重點佢好厚啊！佢唔係因為薄所以先冰，佢係咁厚都已經咁冰。高冰芙蓉綠好似粒蛋面咁，真係好似粒蛋面咁。真係蛋面啊！我穿一穿俾佢哋。嚟啦喎，咪先，我直接嚟。好靚，正啊，係咪啊，大佬？真係好靚。子琪屋企出品一定俾你哋嘅係正品，哇！係佳品。你睇下我睇，我點搞啊？你睇我。哇，搞唔掂！你睇下擺個身係發光㗎，我呢度冇燈添。搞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靚到咁啊！唔講啦。KK83+1自己打，芙蓉綠，仲要係高冰，仲有啲種水係靚到咁啊！仲想收工定係要靚嘢？要靚嘢嘅打靚嘢，要收工嘅打收工。哇！你覺得癲唔癲啊？嗱，嗰個，我覺得佢哋會中意嗰個。我覺得佢哋會癲呢個，呢個會癲死。呢個癲死啊！係。哇！你試下，你試下癲唔癲死佢？想收工定係要靚嘢？要靚嘢嘅打靚嘢，要收工嘅打收工。係。因為我已經超時啦，我呢個會癲死我。唔係啊，我自己啊。哦，我唔推啊，唔想。呢個唔推啦。唔係，應該講今日嘅每一件翡翠我都唔推。你哋中意買就買啦。因為呢個襯翻我隻戒指。唔中意買我哋就係一樣㗎。係咪一樣？係一樣。真係一模一樣，所以我戴落去都唔似啊。點？收工收工，靚嘢打靚嘢。嗱，想睇靚嘢嘅就打靚嘢，想我哋收工咧就打收工。因為呢間12點啦。12點啦。有冇天空藍？梗有啊。要咩天空藍？要乜嘢款式嘅天空藍啊？有啊，要靚嘢啊！俾你哋嚟一條，所有人都冇嘅，係咪？嗱，呢個咧，我唔係喺度賣假嘢啊！我首先我強調一下先啊，因為我驚你哋覺得佢太綠啦，覺得嗰啲顏色係染上去嘅。係。首先我話俾你知，天然，緬甸 A 貨翡翠，緬甸翡翠天然 A 貨。超靚嘢。Bobo，你好為難我。阿 Bobo 啊，你等等先啊！因為黃色好勁啊！準備好啦，唔講啦，真係靚嘢。綠到咁啊！綠到咧，我唔知點講啊，好難講啊，得3條嘅咋。正陽綠，而且仲要係冰陽綠嘅翡翠手鏈，然之後我話俾你知咗啫，上面嘅沉香係。呢個係沉香嚟㗎，啲木珠係沉香嚟㗎，佢係咪普通嘅木珠係沉香啊？真真正正按克計嘅沉香，即係貴價沉香。按克計嘅沉香有幾貴？你哋知㗎，你哋買過沉香，我就唔講啦，因為唔係平嘢嚟㗎。沉香只係唔專業嚇。哇！你就係買呢粒都夠啦，呢粒係路路通喎。羊綠羅冰路路通嘅單珠手鏈，然後上面紅色嘅又係翡翠，上面咧呢個紅色嘅係翡翠，係冇錯，紅色嘅係翡翠，紅色綠色嘅都係翡翠，即係你見到有橙橙紅紅嘅係翡翠，綠色呢個梗係翡翠啦，仲有係咪靚嘢先？呢條唔係靚嘢嘅話，
好靚。咁就唔開曲啊呢條，因為呢條開曲我覺得好多人應該會睇唔明。設計款嚟嘅。呢條綠到好過分喎。係啊，我俾你睇下後鏡，得3條。係俾後鏡你睇下，俾後鏡你哋睇下，真係綠得過分。手鏈啊，高品質嘅手鏈。哇！綠到咁。你睇粒單珠，你睇粒珠，綠到我雕晒花啊！黑赤，雕花嘅鏤空雕花工藝，設計款。唔好喐住先，得唔得？卡10.8mm， 10.7啦，當佢10啦，當係10啦，當佢10即係啦。呢一粒係10。嗯，哇！戴上手。中唔中意啊？哇！想唔想買啊？